節。呢單新聞咧就係呢個嘅火山專家或者地質或者地理學家咧，就係作出一個咁嘅警告啊，就係美國其中一個最大嘅活火山咁咧就係叫做呢個 Mount Spur，Mount Spur。就係會嚟緊嘅幾個禮拜或者幾個月之內咧，就係會爆發噃。個預告啊、警告就係咁樣樣。咁 Mount Spur 就喺邊一度咧？就喺阿拉斯加。阿拉斯加邊一度啊？阿拉斯加就係唔係本土州份啦，就係去到呢個嘅北美洲嘅西北邊嘅一個角落嘅呢個州份嘅 Alaska。Alaska 咧就係喺呢一個嘅南岸地方啊，近呢一個嘅州入邊最大嘅城市 Anchorage。咩 Anchorage？去邊啊？呢度，呢個 Anchorage， 我再 zoom 入去，應該仲有嘅 Anchorage 應該譯做咩啊？咁首先睇一睇先啊。安格雷奇嘅呢個嘅州入邊最大嘅城市，雖然叫最大城市啊，其實個城市嘅規模梗係咧就係唔及其他本土州份嗰啲，或者係相對雖然繁榮好多嘅州份嘅最大城市咁樣樣咧。咁咧就係呢個城市嘅西面啊，就唔係好遠過80里之內嘅，如果冇記錯80里之外咧就係有個活火山，就叫 Mount Spur 咁呢一個。有幅嘅應該係飛行拍攝嘅圖片啦，我相信係飛行拍攝啦，除非就係啦，應該相信啦。就係呢一個應該係左手邊嘅呢個 crater， 右手邊嘅 crater 就係呢個 Mount Spur 咁樣樣。呢個火山就係可能將會喺嚟緊嘅幾個星期或者幾個月之內咧就爆發啦。Likely to happen 咧就唔係一定會爆發嘅。咁呢個火山就係一個成層火山嚟嘅 stratovolcano。如果熟悉地質學或者地理嘅或者係地球科學嘅話咧，一講 stratovolcano 咧唔使多解釋啦。咁但係就係如果大家唔明係乜嘅話咧，咁呢幅圖咧就好明顯咧表現到一樣嘢。咁呢個嘅呢一幅圖咧就唔係嚟自 Mount Spur， 而係嚟自咧就係呢一個嘅阿拉斯加南邊。亦都係即係美國西岸其中一個嘅州份 Oregon 俄勒岡州嘅其中另外一個火山叫做 Broken Top 呢一個嘅火山嘅一幅圖嚟嘅。呢幅圖咧就係應該顯示咗佢其中一個暴露出嚟嘅火山嘅一個表面嘅crust， 這邊個嘅地層嘅橫切面。咁呢個橫切面就顯示咗就一層一層好似個蛋糕咁啊，係咪啊？咁其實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strato 嘅一個特性，即係咧成層嘅特性，即係一層一層啦，就係成咗一個層面啊。呢個層面咧就係大概就係由咧呢一個嘅岩漿啊 lava 同埋咧就係碎屑岩啊。咩碎屑岩咧？Pyroclastic rock 咁所組成嘅一個嘅岩，組成一個嘅可以話火山外殼啦。咁所以咧你見到係一層一層嘅。呢啲嘅資訊就係多少少啦，可能比起其他嘅新聞媒體所講 stratovolcano 咁咧就點解我都係起碼都係有少少了解咧？咁就係因為小弟咧就係其中一個 MPhil， 即係咧就係哲學碩士啊，都係讀呢個地球科學，咁所以就係呢一啲都係一基礎。咁但係唔係一定唔真係一定識嘅，因為咧就係地球科學咧其實就係一個嘅橫跨好多學科嘅一個嘅自然科學嘅一個分派嚟嘅。咁所以就係唔會學得晒嘅。有部分我就選擇其中一個咧要學嘅咧就係呢一個嘅地質呢方面。咁就預計就係會有一個明顯爆發，就係因為而家咧嘅一個嘅地理阿拉斯加方面嘅火山監察組織就係叫做咧呢個嘅阿拉斯加嘅火山監察站，咁咧就係監察到咧呢個 Mount Spur 呢一度就係有相對比以前嗰個嘅平均水平更加多嘅一個嘅火山氣體流出嘅 gas emission。咁呢度咧都顯示得出啦，同埋嗰個嘅流向究竟點樣樣，咁咧就係表現得出，應該就係呢個 Mount Spur 入邊咧有一個嘅好高嘅壓力，而好高嘅壓力咧氣體壓力咧就係應該表示咗就係有一個嘅近地表或者近火山口嘅一個嘅岩漿嘅活躍情況。咁即係話咧就應該就係而呢個活躍程度咧就係同究竟個火山將來係一個短時間之後會唔會有個爆發，有一個嘅強烈嘅正面嘅相互相互嘅作用，即係一個嘅 strong 嘅 correlation 嘅一個嘅情況。咁所以就係估計咧就係呢個火山將會咧就係應該爆發啦。
咁就其實有啲網台咧，或者有啲嘅podcast 咧，就專講火山喎。不過就喺呢度冇準備到，應該上網咧你都揾得到嘅。咁就唔單止淨係我嘅，亦都唔單止淨係咧就係呢個 Alaska Volcano Observatory 會咁講。如果有呢啲咁嘅組織咁講咧，其餘嘅相關心啊呢啲地質或者地理活動嘅人士咧都係會講，例如就係呢個 S-Page 都有講到啦。咁而且就係佢嘅説法都係冇錯。咁過去30年嚟咧，就係呢個火山都係冇辦法到嘅。咁咧就係呢一次咧，就可能咧就嚟緊幾個星期或者幾個之內咧，就係會有呢一個嘅火山再次咧就係爆發。咁呢個火山咧其實就係喺呢個嘅 Aleutian Arc。Aleutian Arc 咧就係中文名係咩啊？一時唔記得咗添，諗翻下先啦。阿留申島一個 arc 咧係湖狀或者個島湖啦嚇嘅其中一部分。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比較粗糙啲一個嘅地理圖表，即係顯示咩為之呢一個嘅阿留申島湖啊。即係湖咧就係弧形嘅湖啊，而就係用翻呢個既有地圖咧顯示得出嚟，就係呢一個 Mansbro 咧就係呢個阿留申島湖嘅一部分。嗱，阿留申島湖係咩嚟？呢一個嘅中間呢個海咧就係伯令海Bering Sea。Bering Sea 咧就係你見得到咧係有一系列嘅湖咧就係一系列嘅島啊，就形成一個湖狀咧，就好似包圍住呢一個嘅伯令海咁喎。咁咧你見得到啦，無論就係呢一個嘅 Attu、Edka、Nikolsky， 咁再去到呢個嘅Akutan， 咁再咧去到呢一個從呢一個嘅東北邊啊咁上，咁一直上去翻去嗰個嘅呢個大陸嗰度咧，就去翻呢個 Mansbro 度，即係話其實就係呢一個嘅 Aleutian Arc 嘅一部分嚟嘅一個其中一個嘅火山，或者好似其中一個活火山啊 Mansbro。咁其實就我頭先我點解話30年咧呢個肺魔應該冇錯，就係因為最近嗰次呢個 Mansbro 嘅爆發咧，就應該正就係喺呢一個嘅1992年，當其時嗰個嘅火爆發出嚟嘅火山灰啊，嗰個雲啊 Ash Cloud 都係上升到好高下嘅65,000尺，咁啊搞到當其時咧就有啲飛機都係有取消飛機咧，咁然之後咧就成個阿拉斯加咧都係個上空上邊咧有一個嘅好明顯啊，俾呢一個火山灰所籠罩住，成個嘅爆發過程咧就你唔好以為我爆幾日啦，爆一下算唔係，成個爆發過程咧係維持咗幾個月嘅時間。咁就係橫跨6月至9月咧，咁呢6月咧就有3次嘅明顯爆發，咁之後咧都係繼續咧就噴出好多嘅火山岩。咁就不過咁如果住喺阿拉斯加或者熟悉阿拉斯加或者其實覺得冇乜嘢啊，呢其中一個啫嘛。點解？因為成阿拉斯加咧，如果我嘅研究嗰陣時咧，即係 MPhil 咧就係唔係純粹讀書咧，都係研究。冇記錯嘅話，成阿拉斯加有有起碼有90個呢一活火山喺度，90個，只係其中一個咋。咁可以話就係全世界其中一個火山活躍最集中嘅一個地方之一嚟㗎啦，阿拉斯加。咁就過往咧有咩嘅明顯嘅火山嘅活動喺呢度出現，或者大嘅火山咧出名啦 Mount Redoubt， 我記得而家憑我記憶並唔係讀緊稿嘅 Mount Redoubt，Augustine Volcano。Mansbro 咩呢個其中一個咁啊，同埋就係Novoraptor 咧就係1912年啊，我可以話20世紀即係1912咧爆發最勁嘅嗰個火山嚟嘅全世界。咁當其時咧就係對當地地方進行一個非常之大嘅破壞。應該就係有幅圖係咩啊？大家睇一睇啊，係啊，呢一度 The Great Eruption of 1912。咩就係國家嘅美國國家公園所出嚟嘅一幅圖啊！你見得到咧就係一個 Novoraptor Dome， 咁就係1912年嘅。當其時咧就係一個圖片化象徵性咧，就係表現出咧就係各國嘅火山嗰個嘅噴發出嚟啊，個火山灰嗰嚿雲啊有幾大有幾高有幾遠飄到去。你咧就係應該好多人都係聽過啦，Mount St. Helens 即係咧聖海倫斯啊，火山爆發1980年，好似好犀利咁啊嘛，係咪啊？咁其實唔係嘅。
就係有啲計翻，例如頭先我所講嘅Northrop Raptor 1912年嘅爆發咧，就係你睇下嗰嚿雲咧就大幾 Q 多，咧就後邊咧粉紅色，對住咧最前邊呢一個咧就係粉綠色嘅呢一個嘅比較，或者嚿雲嘅本身體積高大啦，飄遠嘅距離好長範圍覆蓋好大啦，咁而且就係嗰個雲層高好多嘅，咁所以就係咁樣樣啦。咁就呢一次 Marsburg 咧，可能咧即使有一個好大程度嘅一個影響，都唔及咧就係當年咧 Northrop Raptor 咧就咁犀利。如果呢一次爆發咁係點樣樣嘅話，咁呢一次咧就係有咁早嘅一個預備，咁咧就係手唔知通知人嘅話，就可能就係你可以預先離開咯。咁都冇乜辦法嘅啫喎，除咗離開之外，咁你可以點咧？係咪可以阻止呢個火山爆發咧？其實人類啊，就係話自己科技有先進，但係其實咧你就係冇任何一個手段咧能夠阻止到一個火山唔爆發。當佢爆發時候，好就係最後一單新聞。呢單新聞咧就應該都係除咗會一啲講奇現象或者講 UFO 嘅節目主持之外咧，都應該唔會講噶啦。咁就係有一個新嘅紀錄片出嚟，並唔係發現 UFO 啊，並唔係咧就係我而家手上邊咧就有隻 UFO 啦，或者就係我美國政府就開倉啊，就係俾大家睇下啦，就係為我咧就係保存咗外星人屍體或者隻 UFO 呢咁樣嘅，就唔係啊。呢單新聞咁就係只不過咧就有新嘅紀錄片出嚟， Age of Disclosure 呢條紀錄片叫做呢個名咧 The Age of Disclosure 就係喺3月9號出咗咩？其實我遲咗啦，我遲咗先睇啊。我就尋日同前日之間咧就睇嘅，喺搭緊車嗰時睇緊，睇咗部分咧。The Age of Disclosure 大家都唔中意呢個名，因為就你仲以為你仲幻想咧，就係個美國政府真正掌握秘密嘅嗰班真正嘅深層政府會跳出嚟就係其實係我哋 Hi，Hello， 其實咧我哋先至係真正嘅深層政府，然之後咧公開啲資料，公開啲飛碟或者公開外星人屍體俾你睇啊，咁樣樣你唔係真係會啊嘛？咩就係呢個 Disclosure Project 其實咧就係 Stephen Greer 啊等等嗰班友仔咧搞咗，或者嗰啲咩 Exopolitics 啊都搞咗喺實俾20年噶啦，有狗用咩？而家為止咪又咁樣樣，只不過咧就係多咗一啲喺呢個紀錄片入邊咧多咗一啲嘅官員，國防部部長啊，一啲嘅軍頭啊，又或者就係話自己就參與過無論 CIA 啊或者 DIA 啊等等呢啲嘅情報或者軍事組織入邊就係做過佢哋一啲佢哋認為調查 UFO 或者 UAP 現象嗰啲項目等等嘅一啲嘅主事人啊，咁就係出嚟就係就唔係扮嘅，就係講翻佢哋自己嘅諗法咯，咁樣樣。呢個紀錄片咧大概就係咁啦，就係訪問咗34個嘅前軍人咧，前軍官同埋就係情報官員。咁呢個就係直譯就係有 UAP 嘅，而家 UAP 咧就唔係嚟自人類呢邊嘅，咁咧就係應該係嚟自非人類嘅一啲嘅字體，或者甚至乎咧就係外星人咧就係已經嚟到過呢個地球上面，同埋而家仲喺個地球上邊咁樣樣。咁就大家如果都係啦，有興趣睇呢個紀錄片，或者凡係啲紀錄片我都係中意睇嘅咁樣樣嘅話咧，咁就可以留意下噃。就咁先咧，就喺呢一個直播本身第一次播啊 ，Premiere 又應該喺德州嘅 Austin 嗰度播。咁但係就如果要睇嘅話，相信網上面都有其他途徑能夠睇得到。咁就可以播一播啊，即係呢一條嘅紀錄片嘅一個嘅 trailer。即係咧就喺介紹片啊定短片啊，介紹短片啊嚇，喺佢自己 official X page 嗰度咧都係有呢條片睇嘅。Age of Disclosure 就係好去片啊。The American people are ready to receive the truth. 呢一句説話陣間講啦。Humanity is not the only intelligence in the universe. Humanity is not the only intelligent species. We are absolutely not alone. Non-human intelligence exists. UAPs are real, they're here, and they're not human. I spent 25 years as a senior official with the CIA. I worked on highly classified UAP programs. 28 years as an astrophysicist. I served as the 4th Director of National Intelligence. Director of Aviation Security in the National Security Council. The one-star admiral after 32 years of service. People that come forward with this, I feel like they've taken their life in their own hands. I was recruited to a highly sensitive government program.
that investigated unidentified aerial phenomenon. For over 16 years, on behalf of the U.S. government, I worked as a senior intelligence official on the unidentified aerial phenomenon topic. We learned that the U.S. government was involved in a long-running secret war with other nations to collect and reverse engineer vehicles not made by humans. I have seen with my own eyes non-human craft and non-human beings. The first country that cracks the code on this technology will be the leader for years to come. China has established its own version of a UAP task force. You think for a second that they wouldn't consider using it to achieve their ends of domination? This is similar to the Manhattan Project. This is the atomic weapon on steroids. This is so secret, very, very few people in our entire government have been allowed access to it. Even presidents have been operating on a need-to-know basis, but that begins to ramp out of control. It's not acceptable to have secret parts of government that no one ever sees. You better be careful about a government that doesn't trust its people, because there's no telling what they'll pull on you. This is the biggest discovery in human history. You had information being locked away that could change the trajectory for species. It has so many beneficial impacts, including clean energy. We should have disclosure today. We should have disclosure tomorrow. The time has come. What else you want to know? 咁我先唔講呢條片，有啲嘅細節上，即係有呢個宣傳片入邊，我可以講啲咩啊？關於機嘅宣傳片，咁就入邊都有一點咧，就係顯示咗呢個 Marco Rubio， 起碼咧就唔係全部都係前官員啦，有一個現任官員就係魯比奧，咁魯比奧都係講到就係話，喂，甚至係總統都就係唔知道部分內情，不過呢個咧係一個轉變嘅階段啊，就係開始知道翻啦。咁但係唔係咧？我覺得唔係啊，因為嗰個幾話就係特朗普咧對呢啲事咧，其實就唔係就係唔係高度關注，而且認識咧應該係非常之貧乏，非常之少。佢唔覺得呢一樣嘢就係公開呢啲資訊就係一個另一個國家就係首要或者係首一輪咧應該係做嘅任務。咁我相信呢4年咧佢都唔會太過係喐緊喺呢方面上邊嘅。咁啊，即使係上一節其實我都唔同意 Rubio 所講咧，就係話就係呢個嘅而家逆轉緊咧，就係咧總統開始咧就係有權知道翻啲事實，唔係。你始終都係基於就 need to know basis， 而且你嘅 need to know 呢個水平咧其實就好低嘅啫，係唔會變，幾可肯定啊，就唔會變嘅。魯比奧先生，你即使俾你啊之後做咗總統咧，你都唔使指咧就能夠知道啊呢個嘅真正嘅秘密嘅核心啊。咁其實呢條片咧都顯示出就係點解咧，就係你唔應該有權，而且你即係不我咁講，就係呢條片顯示出。就係從一個真正深層政府角度，就係佢會睇完呢條片就係佢哋會反而就係覺得佢哋判決就係正確，就係話你哋係值得唔應該係知道呢一個嘅秘密核心。咁啊入邊呢條宣傳片咧都有提到有一點啦，其實呢度咧就係我同意，不嬲我都係咁諗，就係話咧各個唔同嘅國家其實都係其實互相識得係知道咧例如中國或者俄羅斯係知道美國呢邊咧係擁有緊外星嘅一啲嘅 relics 或者一啲 artifacts 即係呢一啲嘅物件，例如係 UFO 嘅殘骸、UFO 嘅飛呢啲咁嘅UFO 又或者就外星人屍體等等嘅呢啲咁嘅外星嘅物件。當你就逆向工程咧研究嗰陣時咧，就係從中得到一啲人類根本身咧就諗唔出嚟或者度唔到出嚟嘅一啲先進嘅科技或者技術或者係知識。中國同俄羅斯咧就係積極嘅，都係嘗試進行緊呢方面嘅一個勘探。但係第一，美國呢一邊咧嗰個時間就係一個領先嘅一個嘅先天可以話先天領先優勢，就係咧我哋開始研究呢一樣嘢就係至少60年嘅經驗或者歷史。咁第二就係咧以我自己嘅整宏觀研究，無論就係二手嘅資料或者一手資料所顯示出，其實就係美國呢邊所掌握嘅外星嘅事物啊，即係或者係外星嘅加括弧啊，你唔好以為我真係諗呢啲全部都係嘅外星而嚟，絕大多數都唔係添。咁就其實我哋個所擁有嘅呢啲嘅所謂外星嘅事物嘅物件或者 artifacts 或者 relics 嘅數量咧，就係遠多於
其他國家所夾埋晒所有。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另外我哋一個先天優勢嘅存在。咁你都係問下話點解好似啲飛碟或者呢即係有啲火星係淨係咧就係喺美國炒機嘅，咪有就唔喺其他地方炒機咩？唔係嘅。咁但係中間唔解釋咁多啦，因為呢一個就唔係一個專門講呢奇現象或者 UFO 嘅一個節目。其實我有一套嘅邏輯或者一個嘅理論去解釋呢一個嘅點解呢啲事情集中發生喺美國嘅一度嘅解釋，並唔係因為就係純粹因為美國係一個核子大國啊，呢一個係一個表面而間接嘅原因，並唔係一個嘅直接同核心嘅原因嚟。不過將來有機會先講咧。而另外就係咧一開始就係話冇錯咩？正就係因為咁咧，咁所以就係可以話係一個嘅暗地裏嘅一個嘅開發外星科技嘅一個競爭存在。咁就如果你講呢一樣嘢話，正咧就係滿腹翻就正就係反翻轉頭就係話點解要俾保密咧？點解保持機密就係咁解嘛？咁好似就係擺一條片嘅紀錄片個人士，好似就係唔係好清楚呢件事，唔係好清楚個邏輯。如果就係呢一個係一個關鍵嘅一個嘅科技開發嘅，我都相信，我覺得係添嘅。咁其實就係差少少啊，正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咧，咁所以咧就係近排其實之前都講過，就係寫緊封信嘅，封信都寄出，有 email 寄出咗，就係寄出咧俾一個嘅香港知名人士啊，咁咧就係勸喻佢咧做一啲嘅慈善做一啲嘅學術投資研究嘅一個嘅建議啊，唔係一個計劃書，唔係一個詳細計劃書，只不過一個簡單嘅建議俾嗰個人士啊，即係咩將來就幾個月之後咧，我相信都會公佈啲 email， 咁就唔係要為自己宣傳啦，冇咁必要，咁只不過就係純粹想分享咯。咁同埋就係作如咧，就如果之後我公開出嚟咧，其實對大家明白，其實我咁做咧就係只不過想鼓勵大家，如果你認為啊，你自己所研究嘅一啲項目咧，對人類嘅幸福或者咧對整體人類嘅一個正面嘅貢獻嘅話咧，而你想勸喻某啲人士，喂，不如你對呢方面咧就係大力投資進行呢方面嘅研究或者係去探索啊咁樣。其實你唔使怕嘅，你咪嘥少少時間，咪寫一封信或者寫封 email 去俾佢咯。咪佢睇唔睇，佢之後做咩決定都你又係影響唔到。咁但係起碼咧，你彈出呢一步，咁咧就係咁樣做。咁樣好啦，過翻轉頭咁咧，正就係因為貝地裏呢啲國家都係有一個激烈嘅呢方面嘅爭奪或者係爭相去研究，而且就係邊個國家就係提早就係開發到呢啲咁嘅外星科技，其實咧對於佢哋嘅個國家嗰個嘅經濟實力或者軍事實力就有一個嘅好明顯嘅拋離嘅話，咁呢一樣嘢梗係要保密啦，係咪啊？咁所以呢個另外一個原因就係解釋到點解而家深圳政府咧係會咁做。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對於我理解嚟講咧，都唔係一個最關鍵嘅原因。點解咧佢搞就有仲係要對呢啲咁嘅外星嘅事物咧，就係有咁高度嘅保持咁高度嘅機密狀況啦。咁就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嘅。其實好似呢條嘅 trailer 咧，都係提咗嘅一個人咧，就係講説話，喂，其實人民已經準備好接受呢一樣嘢，唔係。你如果咧就係諗住呢啲咧，就係呢啲事物或者事情，就係嚟自一個同我哋身處喺同一個空間嘅一個宇宙嘅外星人而嚟嘅現象嘅話，正就話俾你聽，呢個就係點解咧？收嚟政府係唔會向你公開秘密，因為其實貝地裏嘅事實咧就係遠比起啊，就係喺我哋同一個宇宙入邊所身處嘅同一空間啊，嚟自呢啲同一空間入邊嘅唔係人嘅呢個住喺外地星球嘅一個生命咧，就係呢一個講法就係遠比呢個講法就更加複雜，更加難以掌握。更好易令到人咧就係有所混淆理解上邊，咁而且佢哋個影響力咧就係比起外星人對我哋咧就更加大，無遠弗屆，而且係飄忽不定，仲要咧就係變幻無常嘅，而且同我哋咧就係一直存在並存嘅，同我哋智人有爭論咗好長時間。仲有就係呢一點咧就係唔多嘅呢個 UFO 現象嘅分析研究員咧能夠同你講，即使我好簡單講呢一點咧，其實好有複雜嘅，就係話咩？就係話你如果公開呢一個嘅真相，或者公開咧就係呢一個嘅接近真相嘅一個嘅思維灌輸俾人民知道嘅話咧，呢啲各個唔同種類嘅奇異現象嘅源頭，嗰個源頭者就會可能有一個相對應
嘅一個改變嘅喎，即係話咧呢一個係一個 dynamic 係一個嘅動態嘅一個互動嘅，佢哋唔係一個純粹外星人，就係話我哋公開呢個真相，佢哋照樣嚟以同一模式嚟，或者同一模式而同我哋互動，並唔係嘅。我哋講出呢個事實，令到咧大多數人係認知到呢一個接近事實嘅真相之後咧，呢一啲現象來源嗰個來源者就係可能或者係以經驗嚟去判斷，佢哋應該就係會以一種咧就我哋唔估計唔到嘅一個方式去轉變同我哋互動嘅方法，而呢一樣嘢比喺唔公開，而咧佢繼續用呢套方式嚟到接觸我哋咧，就起碼上冇一個嘅惡化嘅一個嘅趨勢，或者就係冇一個咁嘅機會，即係冇一個風險存在，同埋維持住現今嘅呢一套同我哋互動嘅方式嘅話咧，起碼呢個真正嘅深層政府仲可以用一個既有嘅手段或者方式嚟到觀察住呢一種現象。但係如果咁激烈嘅一個公開而亦對家係會改變嘅話咧，咁我哋呢個策略咧就可能咧就係既有嘅一個策略就完全冇效。呢一個就係另外一個嘅一個比起呢一個嘅軍事開發更加重要嘅原因，點解就唔公開呢個資訊？同埋就係人民真係接受唔到啊！同你講，我都曾經再講過嘅暗示式嘅一個提示，就係話，假如個政府同你講話，喂，我唔能夠保護你哋人民嘅，你哋人民咧任何一個隨時咧就係喺你地表上面突然之間消失，唔知道去咗邊度，但係咧我係揾唔翻你嘅啦，冇人能夠揾翻你，我係唔能夠保護你。咁又或者就係你屋企咧，就係會突然之間咧會有一啲類似撞鬼現象出現，會危害到你一家人嘅安全。但係咧，我亦都政府保護唔到，因為我冇乜能力去干預呢種嘅現象。我知道呢現象存在，我都觀察緊呢現象，但係咧大致上我冇能力去干預呢一樣嘢。唔通你要個政府咁樣講咩？係咪啊？你可能話咁關呢啲咩事啊？咩關咩撞鬼？關咩人口失蹤有咩關係啊？咁樣其實係有關係。如果去到呢一度你唔係噏筆嘅話，咁亦都係翻頭先啦。點解就係話點解就唔應該公開？因為就係你哋以為自己能夠接受得到啲外星人嘅事，其實就唔係外星人嘅事嚟嘅。好呢一度咁就係當然啦。如果想睇下嘅話，都係無妨嘅，睇一睇呢個紀錄片。咁就無害嘅，起碼無害嘅。不過就係如果你係其中頭先一個紀錄片其中一段就係話，喂，我咧就見我先見過飛碟，其實咪都睇佢啦，你睇呢度仲好。Philip J. Corso 呢過咗身嘅人嚟嘅陸軍上將，你覺得揾下佢背景，之前都講過幾雲嘅呢個嘅過咗身嘅陸軍上校唔係上將。咁就你睇下佢背景咧，就係嗰個嘅履歷比頭先嗰班友咧就係強唔少嘅。咁而且就係咧，佢講出咗一啲嘅內容，或者佢嘅遭遇咧，就更加震撼，或者更加係戲劇化啊！咁當然戲劇咧就係我哋用呢個詞語，不過我唔係話佢講呢嘢假。雖然我到而家都係有所懷疑，就係話我懷疑咧佢部分嘅有啲嘅説法咧，可能係有少少誇張咗。咁但係咧就係宏觀上就係多數佢所講嘅嘢都係我主觀相信係事實。如果係想知道就係過往舊一代嘅美國軍人或者舊一代嘅軍中嘅情報嘅軍官啊，對於呢啲事嘅睇法，甚至乎一個個人嘅，例如佢見過外星人嘅屍體，例如佢見過飛碟，例如佢見過活生生嘅外星人活生生啊，唔係一個純粹外星人屍體。咁同埋一啲嘅更加詳細，例如佢檢查外星人屍體嘅嗰個嘅檢查嘅結果等等嚟結果呢一隻外星人咧，咁等等嘅呢一資訊嘅話咧。嗱，呢方面嘅資訊咧就係原本喺英文書籍佢第一本所出嘅書咧，《The Day After Roswell》係冇講到嘅資料。而咧就係本來佢諗住出第二本書之前咧，正式喺美國出第二本書之前就喺過身。咁嗰陣之前咧，其實將部分料咧就過咗俾一個意大利嘅記者。咁作為呢個意大利嘅記者咧，就係將佢咧就翻譯成中文，喺近排再出書出現嘅話咧，咁你睇下呢本書啦，呢本書嘅英文嘅名咧就 Conversations with Colonel Corso 咁樣，咁咧就係 The Day After Roswell 原本嘅作者，咁咧就係呢本書係電子化咗啦，咁咧就係我唔 show 出嚟啦，費事咧就係俾人告噴墨版權啦嚇。上網有得買實體版本啦，soft copy、hard copy 同埋咧就係電子版本都係有。咁我就係呢一集去到呢度咧就係咁多，咁再一次就係提醒大家，就應該可能咧就係嚟緊香港時間星期六咧就冇美國時評啦。想知道原因點解？咪去緊第一節嘅最開頭嗰一段咧就有講到啦。咁好，無論如何咧，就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繼續講咧就係美國嘅時事，即係個報導同評論咧美國嘅一啲嘅新聞啦。好，下集再見，拜拜。